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係 AP Royal Pop 第4日正式發售，咁啊 Swatch 咧就推出咗一個新政策啊，去到保護翻我哋大家想買呢個 Royal Pop 嘅真正粉絲啊，咁啊佢為咗杜絕呢啲黃牛或者係排隊黨咧，咁啊今日有咗個全新嘅模式，由我007直擊報導。今早啊7點零鐘啊就到咗海港城嘅專門店嘅現場啊，咁啊一去到啊就已經見到一班嘅排隊黨啊，公公婆婆啊喺度等候啦，咁啊而家咧亦都見到一個疑似係佢哋嘅阿頭啊，就喺度派早餐俾佢。都見到咧有另外一班嘅後生仔啦，年青人啊大隊咁樣衝過嚟啊，咁啊但係佢哋發現到哇條隊已經俾呢啲大媽排隊黨啊霸晒位，咁啊大概去到啊10點鐘左右啦，咁啊見到 Swatch 嘅職員啦就開始上班啦，咁阿頭啊就即刻咧就叫佢準備衝入去買啦，到嚟啊就同大家講今日啊係冇得發售噶啦，所以就大家立即離開，唔好再排隊啊，甚至乎唔好再阻塞呢個交通啦。咁其實當時咧，除咗有呢啲排隊黨之外咧，亦都出現咗好多外國客啦，同埋香港人。咁就大家咧就立即開始散開之後咧，俾我哋發現到更重要嘅消息啊，就係呢堆排隊黨啊，佢哋立即去到另一個位置嗰度啊，由佢哋嘅阿頭啊再 briefing 多佢哋一次。嗱，咁今次整個過程咧都睇得到啦，呢啲排隊黨啊係幾咁有組織啊！但係佢哋嘅目的係咪真係想買呢隻 AP Royal Pop 咧，還是想賺啲錢咧？